大家好，我係 Charles 啊。今日我會介紹大家做一啲 DIY 嘅心形朱古力，等大家喺屋企好容易咁做到啱自己口味嘅朱古力，喺情人節嘅時候送俾你嘅摯愛，咁啊夠晒溫馨啦！我哋首先將啲朱粒粒放喺個盤度，再將個蒸格放喺盤熱水上邊，然後呢將兜朱古力加喺上邊，慢慢隔住熱水再溶佢。咁我哋間中都要用個匙羹慢慢攪下佢，等佢個溫度平均啲。等到啲朱古力完全溶到滑溜嘅時候，就可以倒落模度啦。跟住放落雪櫃，雪佢20分鐘左右。等佢凝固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褪模噶啦。一盒簡單嘅 DIY 朱古力就做好咗啦。當然，我哋都可以加入唔同嘅材料，以迎合唔同嘅個人口味。如果大家都想買呢一套超值嘅情人節 DIY 朱古力套裝，快啲上 goodbuyer.com.hk 查詢同埋購買啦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